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vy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呢一集咧，好高興同大家一齊 unbox 一隻近期買到嘅 MS Mini 袋啦。咁就係 Mini Gypsy A 啦。咁呢一集嘅內容咧，就會包括講解下 Mini Gypsy A 呢個袋嘅歷史啦。咁佢嘅一啲 detail 啦，咁佢嘅一個上身效果啦，同埋一個容量嘅分析啦。咁喺片尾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一講，我會唔會推薦大家去購買呢個手袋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一齊嚟開箱啦。咁咧，其實呢個袋買翻嚟，我已經係開過箱噶啦，自己一打開個盒蓋啦，就會見到張 receipt 啦。咁呢個袋嘅正價咧係5610磅。有啲包裝紙啦。跟住就會見到有個塵袋啦，一啲絲帶啦，同埋一個每個袋都會跟嘅一個 care booklet 啦。咁你打開個塵袋咧，就見到呢個超可愛嘅 Mini Gypsy A 啦，咪好可愛咧！同埋我覺得佢係可愛得嚟，係帶啲型格嘅。咁喺2008年嘅時候咧，Jean-Paul Gaultier 咧就推出咗 Gypsy A 呢個袋款啦。咁當時佢推出嘅 size 咧就係比較大啲嘅。咁直至到喺今年年頭嘅時候咧，先推出咗呢個 Mini Gypsy A 嘅呢個袋款啦。咁當時咧 Jean-Paul Gaultier 咧推出呢個袋款原意咧係想出一款比較 sporty 啲嘅 version of 呢個 Birkin 袋嘅。咁因為呢個袋咧佢係有呢個肩帶嘅原因啦，咁佢可以側孭或者斜孭啦，咁佢就唔使可以好似Birkin 咁樣咧要手挽住嗰個手袋啦，咁佢就可以平時 casual 嘅時候可以孭嘅。咁呢個袋嘅袋型咧，我個人覺得係有啲似嗰啲貴族咧去打獵嘅嗰啲 hunting bag 啦。咁咧其實 MS 咧都有出好多同運動相關嘅一啲商品啦。咁尤其是係同一啲馬術有關嘅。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呢個袋嘅一個細節啦。咁咧呢個袋嘅正面咧係咁樣啦，咁佢側面咧係咁樣啦，佢嘅背面咧係咁樣啦，咁佢嘅底部咧係咁樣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咧想打開呢個袋咧，咁你咧首先咧就要擰一擰中間呢個旋轉扣啦，咁就可以拎開左右兩邊嘅呢兩塊金屬片啦。咁就掀開呢個 flap 啦，咁就可以打開個袋啦。咁佢入面咧其實係有一個暗袋嘅，佢有一個袋仔嘅，可以擺卡類之類薄薄地嘅嘢嘅。咁咧呢個 Mini Gypsy A 嘅顏色咧就係 Cuban 啦。咁我初頭以為 Cuban 呢個顏色咧其實係黑色嚟嘅，但係咧原來咧佢係一個無限接近黑色嘅一個深藍色嘅顏色啦。咁我覺得都幾特別。同埋咧呢個袋嘅呢個扣咧係一個銀扣嚟嘅。咁大家知道近排黑銀呢個配搭係超級受歡迎同埋難買啦，所以咧我有機會可以買到啦，我即刻毫不猶豫就係落手啦，係咪先？皮質方面咧，呢個袋用嘅係一個 Evercolor 嘅皮啦。咁 Evercolor 呢個皮咧，我都有其他 MS 袋係呢個皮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皮都係算比較容易打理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係我覺得佢係唔係咁容易有刮痕嘅。咁同埋另一方面咧，佢個擺得耐咗之後，佢個型咧係冇咁易塌嘅。所以咧，我都覺得呢個皮係一個比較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個肩帶啦。咁呢個肩帶咧係一個布嘅一個肩帶嚟嘅。咁佢係可以調整嘅。咁佢係可以側孭啦，或者係斜孭嘅。咁初頭咧，我覺得呢個肩帶係個顏色比較彩色啊，即係因為咧佢有呢個白色、黑色、深紅色同埋藍色啦。咁我就驚即係會比較難襯衫啦。但係跟住我有聽我朋友講話，佢話佢覺得如果個袋係黑色而肩帶都係
全黑嘅話咧會好沉悶啦。咁後尾我都即係慢慢都接受咗呢個肩帶嘅顏色啦，同埋我而家反而係覺得佢係幾型咯，呢個 combination。咁我哋而家嚟量度下佢嘅尺寸啦。咁佢嘅長咧係21 cm 嘅，咁佢嘅高咧係15 cm 嘅，咁佢個底部嘅闊度咧係5.5 cm 嘅。咁我哋而家嚟測試下呢個袋嘅容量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擺咗一部電話、屋企鎖匙、一個卡 holder、一包紙巾、一個車匙，同埋一支唇膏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，我係閂得埋個袋嘅。咁我而家孭上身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我嘅身高係1.72 米。喺最後嘅時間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，我推唔推薦大家去入手呢個袋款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仔呢，係平時着衫係比較型格啲啊，比較 casual 啲嘅話呢，咁我都幾推薦你哋去購入呢個袋款嘅。因為呢個袋款呢，本身佢個肩帶係布肩帶嘅原因呢，咁佢係孭上身係會顯得比較 casual 啲啊，比較型格啲嘅。咁對於大家平時着衫係比較 formal 啲啊，中意着得比較斯文啲嘅一啲朋友嘅話呢，咁我就唔會推薦你去購買呢個袋款啦。因為咧呢個袋款呢，頭先有講過啦，因為佢嘅肩帶呢係布肩帶嘅原因啦，咁佢孭上身呢係冇咁 grand 嘅，佢係有一種即係比較 casual 嘅感覺嘅，咁就未必會好 match 你平時嘅 outfit 啊。咁我擔心你嘅使用頻率就唔會好高咯。咁嘅話呢，我會建議呢，如果你係即係平時係着得比較 formal 啲嘅話呢，咁我會建議你去購入 Birkin 或者 Kelly 呢啲袋款呢，咁就會比較適合嘅。咁喺實用性方面呢，我都係會比較推介呢個袋款嘅。咁雖然佢係一個 mini 袋款咧，你就咁望覺得佢好似裝唔到啲咩咁樣，咁但係我平時出街嘅話呢，都一般需要帶嘅嘢呢，佢其實都裝到入去嘅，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仲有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價錢方面啦。咁有啲朋友咧會覺得啊，作為一個呢個 mini 袋咧，佢都係個價錢都係唔平啦，因為佢要5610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因為我有睇過呢個袋嘅細節咧，咁我覺得佢係 detail 位係比較多啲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佢都 justify 到呢個價錢嘅。咁但係你覺得如果你係淨係想入一個 MS 嘅手袋啦，咁你又冇所謂係咩袋款嘅話咧，而你個 budget 又係即係譬如話係唔係咁高嘅話咧，咁我就唔建議你去購買呢個袋款啦。咁你可以購買一啲譬如話係比較入門啲嘅款啊，即係譬如話係Picotin 啊，或者係 Herbag 啊，或者 Garden Party 嗰啲袋款咧，都係可以考慮下嘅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啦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咁就俾我更加大嘅動力可以繼續做落去啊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